喂，今日攞啲數據咧，想同大家分享下，就係一啲香港做 Meta 廣告嘅 benchmark。咁原來咧，香港如果做 beauty 產品啦、apparel 啦、accessories 呢一類咧，有啲 benchmark 咧係 official 得嚟嘅，即係譬如話 CPM 啦。如果呢幾類嘅嘢咧，個 CPM 啊大概去到60至到85蚊港幣啦。然之後咧個 click through rate 咧大概0.2至到2.5%。今日攞到呢啲數據之後咧，所以我就好想拍一條片同大家講啲數據啦。不過最緊要就唔係講呢啲數據，最緊要就係講我點樣去攞到呢啲數據。最重要係呢啲數據係官方嘅，唔係一啲喺網上隨便揾翻嚟，唔知準唔準，又或者咧我只能夠借鏡，然之後再調整，先至可以叫做用得下嘅數據。因為原來咧最近有一個方法咧係直接 Meta 話俾你聽，某一個 market 嘅某一個 sector 嘅數據係點樣，甚至去到咧某一個 market、某一個 industry 嘅某一個年齡層嘅 benchmark 係點樣，原來都有得攞嘅喎。所以呢條片我想同大家講一講，到底呢啲數據從何而嚟咧咁樣。Hello， 大家好，我係 Jensen。呢個 channel 咧就專講 social media marketing 同埋 AI 點提升 social media marketing。過去嗰10幾年咧，我喺唔同嘅廣告公司啦、傳媒裏邊咧做唔同社交媒體嘅角色，以至到咧我有一個相對整全嘅 picture 咧，等我了解社交媒體係點樣。同時我好中意將自己一啲嘅工作經驗啦，無論係一啲 insight 又或者自己失敗嘅經驗咧，都喺呢個 channel 又或者我嘅社交媒體上面分享嘅。所以邀請大家去 subscribe 我呢個 channel， 最好撳埋鐘仔啦。往後我講任何 social media marketing 啊、廣告啊、AI 點提升呢一啲嘢嘅內容咧，大家都唔會錯過啦。廣告 benchmark 呢樣嘢咧，其實好多朋友都需要。我以前喺香港做廣告公司嘅時候咧，好多客人咧經常都問：喂，我呢個 sector 咧喺香港過去嗰幾年咧做廣告，到底咧個 CPM 係點樣㗎？有冇 click through rate 去俾我參考一下等等。其實成日都問嘅喎，其實正常嘅。你嘅老闆會問你嘛，或者你嘅客人會問你啦，甚至即使老闆唔問，客人唔問，你做廣告你都想有個 projection 啊嘛，想了解 benchmark 呢樣嘢咧非常正常。但係咧偏偏喺香港咧，你要揾一啲香港 specific 嘅 benchmark 咧非常困難。大家都曾經試過咧上網去揾一啲嘅參考數據嘅。咁以前就 Google 啦 ，Google 完之後逐條 link 撳入去啦，但係大部分都唔係香港噶嘛，可能我哋揾一啲美國、英國我哋自己嘅 industry， 然之後咧就攞嚟用啦，又或者我哋只能夠攞一啲可能係10年前啲大圍嘅數據，而家可能用 AI 啦，叫佢幫我哋整理下，甚至咧整理完之後我哋再調整一下，保守一啲。咁咧攞嚟去做一啲 projection， 但係咧原來最近咧 Meta 係有一個方法俾我哋攞到啲官方嘅 benchmark 數據，冇講笑㗎，呢個係認真係有咁嘅事情發生。點解係近排咧 Meta 近排推出咗個新嘅 AI 功能啊嘛？呢個功能咧就叫 Meta AI Business Assistant。當你入去廣告管理員嘅時候咧，喺你嘅左下角咧就會見到呢一個咁嘅 Meta AI Business Assistant 嘅啦。暫時咧就並非所有 account 都有，我自己有唔同嘅廣告 account 啦，只不過有1-2個有呢個嘅 AI Business Assistant 嘅啫。可以做到乜咧？可以我 run 完啲廣告之後咧，幫我去比較一啲 performance 啦，譬如話今個廣告同上個廣告差異係點樣啊？過去嗰1個月裏邊咧，我啲廣告成效又係點樣啊？叫佢幫我整理做 report 或 chart 等等都 OK 嘅。我想睇一睇佢官方網站。好啦，入到嚟咧，呢一個就係 Meta AI Business Assistant 嘅介紹網站嚟嘅。一路碌落去咧，你都會 expect 到咧，佢強調嘅嘢就係提升你嘅廣告表現咯，用你而家同埋之前嘅一啲 campaign 嘅 performance 嚟比較啦。更加重要嘅咧就係可以 generate 到一啲嘅 insight 啦，甚至做出一啲嘅 charts 啦。呢個係最緊要。Compare your results to industry benchmarks and optimize your campaigns。喂，佢自己俾出嚟嘅 industry benchmarks 喎，可以喺呢一個嘅Meta Business Assistant 度咧攞到一啲官方嘅 benchmark 嘅數據。喂，呢個好緊要。嗱，冇錯啦，就係 Meta 嘅 AI Business Assistant
可以幫我哋攞到一啲官方嘅 benchmark 嘅數據。嚟緊下一步咧就係我哋睇下點樣打開呢個 assistant 啦，同埋點樣去用啦。我有一啲嘅 scenario 同大家分享一下啦。咁啊不過咧我自己嘅我攞嚟做 personal 測試嗰啲 account 咧就未有呢個 assistant， 反而我嘅客咧就有呢個 assistant。於是乎我就比較難去 screen record 整個嘅去使用嘅 procedures， 因為佢裏邊有啲客人嘅 data 喺裏邊啦。咁我就做咗啲嘅 screen cap 嘅，透過一啲嘅 screen cap 咧，大家都可以知道點樣去用呢個 assistant。咁呢個 screen 咧本身就係我嘅客人嘅 account 啦，有一啲 campaign 嘅數據喺度啦。左手邊咧，最左手邊，大家見到粒紫色都幾搶眼嘅掣嚟嘅，呢個就係 Meta AI logo 啦。然之後我一撳咧就打開咗右手邊個 panel 嘅，咁我就可以直接問佢嘢啦。佢可以俾你揀唔同嘅 campaign 擺入去一齊做比較啦。我就本來就擺咗3-4個 campaign 一齊叫佢做啲比較，咁嗰啲數據就即係對大家就未必好重要。反而咧我做完比較之後咧，我就問佢：喂，喺呢個嘅 industry 裏邊咧有啲咩 benchmark 我可以知咧？你可唔可以話俾我聽 CPM 啦、CTR 啦嘅 benchmark 係點咧？於是乎你就見到嗰個 table 就寫咗一啲CTR 同埋 CPM 嘅一啲嘅 benchmark 啦。於是乎咧我就係咁樣去知道頭先話俾大家聽啲數據。不過咧淨係咁樣樣咧就唔足夠嘅。於是乎我就再用佢咧嚟做多少少嘢。我咧就假設咗一啲唔同嘅虛擬嘅情景，就係點樣去做廣告。我就將呢啲虛擬情景有2個嘅。我就話俾 Meta AI 知道，希望佢咧幫我去做一個 plan 出嚟，點樣去 run 自己嘅廣告咧咁樣。好啦，我哋就去 Ad Manager 度望一望啦。呢度係第一個嘅假設情景，我要幫一個單鏡反光相機咧喺香港 market 咧去做一個嘅 ad campaign 嘅。咁我就想問佢，到底你哋會點 suggest 俾我咧？到底我又應該 expect 個 CPM 同埋個 CTR 係點咧？邊一啲嘅年紀嘅人咧先至係我主要嘅客仔咧？咁樣呢個佢開始就講啦。單鏡反光機嘅 campaign 喺香港咧，佢就會 recommend 用 sales 啦，或者用 traffic 啦，即係佢由 objective 就開始去講啦。要 reach 一啲咧 high intent 嘅 shoppers 嘅，更加要 target 一啲 meta account 啫 tech savvy 嘅25至到45歲，對於影相、對於旅行好有興趣嘅。下邊咧就係嗰個 breakdown 啦。咁啊，首先佢就話個 objective 啦，佢有2個建議俾我嘅。咁啊，啱啱就講咗嗰2個嘅 objective 啦，甚至咧你可以考慮咧就係 Advantage Plus Shopping Campaigns 添嘅，因為咧我係直接 focus 咗喺一個 retail products 度啊，自動化嘅 setup 咧就可以幫我去 optimize 咗成個 budget 點樣去應用啦，以至到攞到最好嘅 performance 啦。佢就好 specific 去講啦，香港呢個電子產品嘅 category。到底個 benchmark 應該係點咧 ？CPM 咧 general 咁樣講就係40去到70蚊啦。個 CTR 咧係點咧？即係呢一類咁嘅 campaign 嘅一個健康嘅 CTR 咧，大概啊係0.8% 至到1.2% 咁樣樣。主要嗰個嘅consumer 嘅 age sector 咧，佢亦都喺度 break down 埋，甚至喺下低咧佢有個 recommendation on 我 creative 嘅。佢話咧，如果要 young 啲嘅 demographic 咧，我應該咧要 focus 喺一啲 social media content creation 嘅。如果要一啲成熟啲嘅咧，就 focus 喺 image quality 同埋 professional features 嘅。整體啊，由成個 campaign 點去 structure，去到最後個 creative 點去做咧，佢都大概有一個嘅諗法俾我。大家見到咧，單鏡反光相機呢一個咧，佢都做得幾 detail 俾我去跟啊，至少有一個開始，我可以 start 到一個嘅 ad campaign 啦。第二個咧係一個完全唔同嘅 market， 做一啲完全唔同嘅嘢嘅。第二個 scenario 咧，我假設自己喺台北有一間咖啡店，我要做個 promotion 咧，就係每逢6月嘅所有星期日，我間咖啡店嘅所有手沖咧都會平30% 嘅。我就有3500蚊台幣 ad budget 啦。我叫佢咧就由 objective 開始啦，去到 audience setting 啦。去到 creative 點做啦 ，logistics 啦，因為我想 drive 到 foot traffic 去我嘅 cafe 啦。最後咧，我都想佢俾一啲campaign 嘅 benchmark 我。如果我喺台北咖啡店相關嘅 campaign， 到底我應該 expect 啲乜嘢嘢咧咁樣？佢就有一個都幾詳細、幾唔錯嘅 plan 嘅。因為我嘅 promotion 咧係要 drive foot traffic 噶嘛，所以我咧就應該注重咗喺 local awareness。我可以揀嘅 objective 咧就係 awareness 或者 traffic。個 awareness 咧愛嚟 maximize 個 reach 一啲接
近我間鋪嘅 Meta accounts 嘅 build 一個 top of mind 嘅 presence 啊。但係咧，如果有 traffic 的話咧，就我嘅 shop 咧要喺 Business Suite 度咧已經做咗個 location set up 嘅，可以考慮做 store visit、audience setting 啦。最重要咧就係個 location 啊。以我間咖啡店嘅1至3 km 呢個 radius 咧去做嘅 targeting 啦，令到我呢3500蚊台幣嘅 budget 即係唔係好多啦。咁但係至少可以 maximize 到啦，亦都可以加多 interest 咧 coffee lover 啦。又或者中意 pour over 啊，即係中意去 cafe 等等啦 ，highly recommend 我咧開翻呢個嘅 Advantage Plus 嘅 audience，咁等廣告管理系統咧就可以揾得翻，即係喺嗰紮用戶裏邊最有機會嚟到我鋪頭嗰啲用戶啦。至於個 creative 咧，就有啲靚仔嘅手沖咖啡嘅相咧，亦都反映到個店面有幾 cosy， 好緊要啦。個 message 咧就要寫到明係30% off Sunday in June only 啦，又要有 reels。又要有 single image， 咁先至會好一啲。喺個 ad scheduling 裏邊咧，其實唔使撻着晒每一日嘅，淨係星期5、6日有呢一個嘅 campaign run 落去咧就 OK 啦。咁 get direction 咧就可以帶到佢哋開個 Google Maps 或者係 Apple Maps 嚟到我間鋪，算係喺唔同嘅層面咧都幫我去考慮一下到底我可以點樣去做得好成個 campaign 嘅，但係咧就並非停留喺呢一度喎，因為咧頭先 benchmark 嗰部分都未講啊嘛。如果喺台北去做 F&B 做 traffic awareness 呢一啲咁嘅 campaign 嘅時候咧，嗰個 CPM 係點啦 ？CPM 佢話大概係120至250啦 ，click through 咧就可以係1.2至2.5啦 ，CPC 咧。即係如果真係有 click 的話大概就係5至到15蚊啦。咁如果以我3500蚊台幣嚟講咧，大概可以 reach 到14,000至到25,000個 Meta accounts 嘅，直頭咧可以俾我咧喺呢一度去 create 個 A/B test 啦。但係佢講咁多咧，我都唔滿足。點解咧？因為我覺得會唔會即係有翻咁上下年紀，好似我呢啲阿伯咁咧，先至識欣賞手沖咖啡咧咁樣。咁我問到佢一樣嘢啦，會唔會台北嘅人咧係40至60歲咧，即係先至係我最重要嘅客人咧？淨係 target 呢一班人咧，個 CPM 會好一啲咧？我就請佢去講個 benchmark 俾我知道。佢喺度解釋啦，咁我唔特登去讀晒佢裏邊嘅嘢啦。佢大概有個 benchmark，可能40至60歲真係我要嗰啲客人。但係如果淨係 target 呢一班客咧 ，average 嘅 cost 會高一啲啦，唔係好 effective 嘅。於是乎佢就 list 咗個 estimate 嘅 range 一個 benchmark 俾我知道啦。呢個好 specific 係40至60歲嘅用戶嘅一啲嘅 benchmark 嚟嘅。甚至咧我可以叫佢咧將頭先嗰啲數咧變成一個 chart，等我容易啲睇或者容易啲 present 俾我老細睇啦。因為呢個 chart 咧係互動嘅喎 ，CPM、CPC 40至60係高咁多嘅，又或者咧我唔要 vertical， 要 horizontal， 我要 table 咁等等咧都可以做得到喎。呢兩個咁嘅 scenario 咧，除咗可以愛嚟去比較我之前嘅廣告做成點咧，更加重要就係我可以去叫佢幫我手 plan， 佢會話俾我聽每一個 details， 甚至可以追問佢一啲嘅 details，shape 到一個比較好啲嘅情況咧。我先至跟佢嘅方法去開始一個廣告。即係如果大家喺啲大嘅公司咧，就可能大家 run 過好多 campaign 啦，又或者係大家有 agency 去 back up 啦，佢哋有 benchmark 啦，或者佢哋有唔同廣告嘅資訊、唔同廣告嘅 resources 可以同大家分享啦。但係可能一啲細啲嘅公司，一啲頭先講 cafe 啦，又或者花店等等一啲細啲嘅公司仔咧，未必有咁多 resources， 亦都未必可以請得到一啲嘅廣告公司幫你代操廣告。咁咧有 Meta AI 呢一啲嘅數據，同埋佢教你點樣去 plan 成個廣告嘅話咧，其實頭先啲廣告佢 plan 得嚟咧，都幾 make sense，而且真係 align 到我自己提出嚟廣告嘅要求喎。所以有呢一啲咧做起步點咧，相信對大家咧容易啲開始到一個廣告。咁如果大家仲想知多啲關於社交媒體或者有冇啲演算法嘅 update 咧，大家可以睇呢一條嘅 playlist。呢條嘅 playlist 裏邊有好多深度嘅研究。咁今次介紹呢個 Meta AI Business Assistant 咧就講到呢一度，下一條片同大家再見。